點解揀 Milos 做跳島第一站？你睇後邊3、2、1，佢唔只有靚景，有月球表面啦、彩色漁村，呢啲畫面全部喺 Milos， 而且島仔細細，時間有限或者出入唔想太舟車勞頓就最啱啦。未俾海量遊客攻佔，保留多啲原生態。仲有係斷臂維納斯被發現嘅地方，都見到斷臂維納斯啦。跟住見完維納斯之後，但我覺得我就出現咗紅娘啦。跟住我哋問佢嗰個樓價係幾多？哇真係黐線，真係人生苦有得諗有得諗啊！想知 M 喺 Milos 仲有咩意外收穫？呢集仲會分享快閃 Milos 48個鐘嘅交通、行程、住宿、全 tour 嘅 tips。提起希臘，相信99.9%嘅人都會諗起 Santorini 嘅藍白色小屋，最多就加埋明星 party 島 Mykonos。但我哋兩個懶型兼優雅，同時又慳家嘅中女，又點會喺旅遊旺季花幾千蚊一晚去同班旅遊大軍同埋 party animal 去啲連當地人都不屑去嘅旅遊景點呢？呢度講少少希臘嘅海島。根據維基百科，希臘有超過6000個島，得227個島係有人居住，分為6大群島同2個大島。佢哋都分別有啲唔同嘅景觀特色，適合唔同嘅旅行人群。Eptanissa, The Ionian Islands, Κυκλάδες, Cyclades, Σποράδες, Sporades, Δωδεκάνησα, Dodecanese, Αργοσαρονικός, the Saronic Islands, τα νησιά του Βορείου Αιγαίου the North Aegean Islands, και η Κρήτη με την Εύβοια. Crete and Evia。而人氣最高嘅 Santorini 同 Mykonos 就係屬於 Cyclades 基克拉澤斯群島。Milos 亦係 Cyclades 嘅其中一段。Even me, that I come from Greece and I've traveled to Greece around, there are so many beautiful places and islands that I haven't been yet. Which one is on your up next list? Maybe Milos. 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哋嘅頻道，我哋係兩個港式中女阿 S 同阿 M， 我哋會以輕鬆幽默嘅方式分享下我哋嘅中年旅行日常、生活點滴同埋女人心事。中意呢種 vibe 嘅朋友，記得 like、comment 同 subscribe 我哋啦。遊 Milos唔單止可以體驗 Cyclades 群島嘅風情，同時又唔使同人逼捱貴酒店，簡直就係中女天堂啊！我哋兩個冇自駕人士，全日用 Milos 巴士，每一程無論遠近都係2歐。點去 Sarakinico？ 我哋先搭巴士從民宿 Tripiti 去主鎮 Adamas， 車程大概15分鐘，再喺鎮中心轉巴士，大概20分鐘就可以去到月球沙灘。自己揸車梗係方便啲啦，但係公共交通都唔複雜，只要夾啱時間 get around 冇難度。巴士會喺停車場落下，行落沙灘大概10分鐘。你唔好 expect 遊客沙灘會有 facilities， 廁所沙灘一概都冇，夠晒原生態。預備嚟玩幾個鐘嘅朋友就有啲心理準備啦。但係要小心呢啲白色岩石好跣，強烈建議着運動鞋啊！我哋着涼鞋有少少難行。我哋從月球沙灘巴士返回 Adamas， 再等船公司嘅 transfer service。呢日佢哋架幾舒服嘅 van 仔，即係接送我哋2個人，變咗私家車。不過就20歐一人一程，來回呢一日用咗40歐，回程呢都係將我哋送返去 Adamas， 跟住我哋再喺嗰度搭巴士返 Tripiti。咁又可能你會問，去 Milos 究竟使唔使租車啊？只要帶咗國際車牌，租車其實好方便。價錢從小型車30到50歐一日，去到4個轆嘅山地越野車25至40歐一日。不過 Milos 有好多路都係山路，彎位又好多，有啲隱世沙灘仲要行 dirt road， 尤其南邊同西邊路況唔係咁好嘅地段咧，當地人都唔係好建議去。主要嘅風景亦都要搭船出海先見到。我哋呢次就冇租車，有人冇牌，有人冇帶個牌。anyway 啦，頭尾得48個鐘，主要想去嘅地方，巴士加 book 車接送都去得到。遊船 tour 其實有好多選擇，不過行程都大同小異。我哋本身係想揀少人啲嘅團，但係預訂太遲 ，last minute 就只能夠揀型男屋主推介嘅船公司，仲要得返最多載100人嘅大船下晝。We're gonna stay there for half an hour, and then we will go to Klef
Baltikum is going to be our main stop for a full hour. 感覺咧個 tour 就唔 full 嘅，隻船好似載咗50個人左右。話就話咗100人，可能呢度有90個人。我哋而家喺船頭嗰度咧，基本上曬太陽或者兜海風都非常之正。不過價錢就幾抵玩嘅，45歐4個鐘。個船 tour 仲包埋輕食同飲品。啲少人嘅團咧，可能會係帆船或者 fancy 嘅遊艇，咁多數咧就係9到10個鐘 full day 嘅，20至25個人一隻船最多，大概都要150歐每個人起跳。不過時間就靈活啲，去到多啲隱世位，同埋你都可能要提早少少 book。不過我哋呢個 tour 咧都玩到足嘅，沿途經過呢6個絕美沙灘同埋海食火山岩奇景，其中有2個係會停留同埋落水游水。嚟 Milos 點解住 Tripiti 係一個好嘅選擇呢？第一 ，Tripiti 喺山上面，住宿景觀開揚，有海景。好多遊客都會揀住喺一落船嘅大城 Avamas Tripiti， 又超啲少啲遊客比較見到原本淳樸風貌。第二，從 Tripiti 出發可以行路去 Imasko 嘅 track point， 例如首府 Praca、彩色漁村 Klima。喺途中仲會經過好多主要景點，例如斷臂維納斯啦、古舞群、古劇場等等。第三 ，Tripiti 附近都有好多 Google 好多星星嘅好評餐廳同埋 cafe。喺我哋民宿行出嚟冇遠就會有巴士站，可以穿梭其他嘅村落同埋市鎮。冇幾遠仲有超級市場添。睇翻我哋 Milos 嘅行程啦，最尾有個精華啦，最尾嘅精華啦，行山啦，突然間，因為見到斷臂維納斯啦，之後扮維納斯啦，跟住見完維納斯之後，但我覺得我就出現咗紅娘啦。我哋似扮喪屍多啲，唔係咁多個似維納斯。總之見完維納斯之後，就出現咗我哋嘅 Milos 紅娘啦，就係我哋嘅屋主。咁啊，屋主應承幫阿 Margaret 手啦，就幫佢 build up 佢嘅下半生啦。因為有人無啦啦咧就同人講話佢有個 Greek 嘅老公，我唔係無啦啦噶，佢問我哋飲緊乜啊？佢話係咪飲緊 Freddo Espresso 啊？我話我哋飲緊橙汁，我話今朝飲咗啦咖啡。哦，佢話你飲緊 Freddo Espresso， 哦，you are becoming Greek 咁樣我先講嘅。我話I'm already Greek， 有鋪墊噶，唔係無啦啦，好唔好？跟住之後咁啊，講起我有 Greek husband， 咁啊講起佢就問我 husband 嘅嘢，咁啊問下我就話喂，有冇貨啊？介紹俾 Margaret， 跟住佢就好積極咁樣話要幫 Margaret， 佢話有喎，我幫你，我會 send 啲 recommendation 俾你。人哋其實應該敷衍我哋，唔係好積極嘅啫。唔係喎，都幾積極喎。佢話叫你嗱聲翻香港搞掂你份工，都冇工要搞掂啊！就嗌你係咩？佢叫我搞掂份工？佢話你翻去搞掂你份工，搞掂你啲嘢就執包袱過嚟喎。我哋而家可以 plan 定個 wedding 先噶啦。其實佢話會喺度幫你揾個老公同揾間屋喎。跟住我哋問佢嗰個樓價係幾多？原來呢度50個 square meter，都係賣緊8萬蚊歐羅，咁即係圍翻70幾萬就可以買500尺嘅樓。咁我哋哇，真係仲有全海景，全海景，我得閒去即係整個 boat trip，跳落個愛琴海嗰度。哇，真係黐線，真係人生苦有得諗有得諗喎 ，mortgage 都唔使做，直接 one off。睇 Margaret。mortgage 都唔使啊！大家聽住啊！咁所以真係呢件事真係好抵喎，即係 operate。咁但係可能買都唔止，其實500尺都夠，即係你 run 一間房就做 Airbnb。我哋琴晚住嗰間房都冇500尺啦。係，不過有淡季旺季咯。係啊，咁咪其他時間自己，或者你可以溫啲其他嘢噶嘛，可以翻去啲大城啊、大島或者落 Crete 咯。做啲生意，不過可能 Milos 平啲嘅，可能 Milos 貴啲 ，Milos 貴啲啊，因為 Milos 嘅供應少。喂，咁如果 Milos 貴啲，咁其他 Greece 嘅地方咪仲平？啲島除咗啲超級 hit 嗰啲，其他都應該差唔多價錢。
喂，香港嘅業主有得諗，有得諗。估下下集我哋跳去邊個島？咁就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follow 我哋嘅旅程啦〜